咁啊，準備今日嘅尾場啊，4強啊。咁啊，由呢個黑色衫嘅 City， 咁啊對住呢個科技大學。咁啊，先開嘅應該係黑色衫嘅 City 啊。咁啊，科技大學洗船位，哎呀呢下哇新嚟，咁啊仲後一撞成個對手撞跌咗，咁但係起到腳㗎啦。馬天浩，咁啊大腳扯翻去右路。黃心哲再加一腳送俾前線隊友，呢個波有啦啩，哇好嘢啊！咁啊守門員嘅伍樂軒飛到盡救到啊！咁其實陳卓希都頂得好靚噶啦已經，加到左腳扯得好靚啊！咁但係過唔到守門員嘅陳宇津啊！咁啊呢下加到寫得好靚。直接將哇好近龍門啊！呢球波踢出嚟，好啦，今次俾咗阿保列達，好啦，直接掟去右手邊蘇子賢，出唔出到啊？都免佢出到喎！哎呀，咁樣中個門楣啊！起腳嘅係啊陳浩嘉啊！咁啊陳浩嘉呢腳其實起腳就有少少踏咗 Q 啊，咁但係咁樣反而中門楣喎。假嘅，黃心哲先係真嘅。尾處有人到㗎啦，先開紀錄嘅係阿新尼啊。咁啊完全冇人 mark 㗎。科大嘅許海俊，咁啊追下就唔追喎，停咗步喎。咁啊有阿新尼衝入去，咁啊一路都係許海俊跟住佢嘅。好啦，咁啊 City 就先開紀錄啦，咁啊領先呢個科技大學1-0。咁但係唔好夠力水啫喎，但係咁樣都跣到俾阿保列達，中間可以起腳㗎啦，哇！咁啊高出2個波位嘅啫。好啦，今次哎呀呢下壓過咗呢個新尼㗎啦，個入拍。咁但係呢個波，楊朗日仲追得翻喎，個波未出界啊！好嘢，楊朗日一下假動作呃過咗，可以起腳㗎啦，科技大學。咁但係呢下食得唔認啊！咁啊，冼博勤都係食死咗啊！呢腳波，咁啊腳下功夫都真係唔錯啊！咁啊猜得幾好嘅。好啦，今次黃曉珊揾到上咗嚟嘅蘇子賢，一下假動作撳個地波出嚟咧，哎呀食死咗！如果撳到去尾處，阿保列達都喺度㗎啦。哎呀，咁樣呃過咗陳卓希喎。楊朗日再送落去，咁但係冇人喺尾處啊！最終起腳嘅楊朗日就炒飛機啦。咁啊，郭日柏撳翻俾佢都好靚㗎，可以起到腳㗎啦呢啲位置。咁咪應該夠晒鐘㗎咯喎，球證仲唔望錶係咪唔記得咗咧？華天浩俾翻黃曉珊好啦，球證都吹咗上半場嘅完場雞㗎啦。咁啊，暫時比數係黑色衫嘅城大以1-0嘅比數領先緊白色衫嘅科技大學啊。好啦，開咗波㗎啦，劉嘉廉，哎呀呢個中堅劉嘉廉呢下俾失咗啦，蘇子賢。分咗左路，黃心哲推大位起到腳㗎啦，咁但係呢下就食死咗咯。黃心哲分翻俾阿黃曉珊，咁第時間再送上去，陳浩嘉又係控唔到。好啦，又有機會殺一段㗎啦。咦，咁樣大波勾啊！呢個哎呀，踢跌咗呢個過入82碼。咁呢下真係阿雲發自己攞嚟㗎啦！個波明明係佢到先嘅，點知自己嚟個大波勾，跟住仲要係踢跌咗對手，咁樣俾科技大學追翻個12碼喎。好啦，郭日柏自己去處理。哎呀，郭日柏煙黑啊呢球，咁啊救得好靚啊呢個。陳宇津，
咁啊，陳宇津完全捉到郭日柏條路啊！咁啊，其實郭日柏射得唔差㗎呢球波。咁啊 ，City 大難不死喎。黃曉山再瞓低喎，咁啊睇嚟黃曉山應該唔得㗎啦。直接去尾柱，有人到㗎啦！咁但係撞埋一齊係自己人嚟㗎，仍然係科技大學嘅界球。哎呀，自己又誤會啱啱兩個後備入替嘅，唔係喎，嗰個何陳浩嘉嚟嘅。哇！呢度埋去有啦個空門，可惜呢個阿保列達。咁啊角度比較窄咗少少，咁啊自己射咗出去網側。尾柱落，哇！咁近攞入，哦！咁啊睇唔到邊個頂入去啦。真係唔知係自己拍入定係哦，應該係郭日柏嚟嘅。喂，科技大學追翻成1-1啦！我啱啱睇呢個角球戰術，即刻諗起阿仙奴，個個圍住個守門員，陳宇津想出都出唔到啊！呢球波。我陸振軒就出嚟，哇！一回傳已經幾個球員塞到埋嚟啦。咁啊，直情攞再翻左路，哇！呢個遠射咁樣甩手啊，唔係嘛？好咗自己擒得翻就伍樂軒。好啦，佢一隻手都係尾柱位置落，哇！喺新嚟咁樣，你揾隻龍門口，哎呀！科技大學反超啊！呢下就新嚟犯錯啦。自己頂翻轉頭，益咗龍門口嘅閃博勤。科技大學反超呢個 City 啊！咁啊真係贏又新嚟，敗又係新嚟啦。咁啊睇下個教練夠唔夠膽換啊？哎呀，唔係咁樣笠啊我！哇！真係有機會嘅喎，伍樂軒咁樣自己又跑翻轉頭 ，City 就23號，咁啊大寬就準備入嚟㗎啦。好啦，陳宇津，好啦，馬天浩又係直接跳落去，咁啊新嚟線到㗎啦，有冇人到啊？有人到啊！追翻成2-2啊！入波嘅係啱後備入替嘅阿大寬嚟㗎，後備入替剩翻兩三分鐘嘅時候，大寬入嚟，咦咁樣俾呢個 City 用翻一球喎，唔係又要 OT 啦。好啦，球證都吹咗完場雞啦。咁啊，呢個雞聲就代表咗我哋今日又要 OT 啦。好啦，大腳放上去，阿保列達頭直線一線到㗎啦，又係大寬啊！哇，同呢個伍樂軒撞埋一齊。謝卓峰放個直線好靚啊，追唔追得翻啊？蘇子賢底線度出嚟，咁但係好嘢，呢個伍樂軒封位封得好靚。咁啊，真係趁住天雨濕滑，個個都走去線㗎啦。好啦，宋宏毅左手邊有粒推，咁但係俾咗中間嘅楊朗入呢個位置嚟啊，遠射，哇！真係割草式啊！再斬，今次有人到啦啩！哇！喺線度埋去嗰個邊個嚟㗎？好似係阿馬天浩嚟嘅。好啦，都係直接斬上去㗎啦！而家呢一段。又係謝卓峰，
好啦，咁左邊唔得啊，試下右邊啦，大寬追緊㗎啦。第一時間射出嚟，阿布列達頂到，哎呀，以為柯蛋啊！咁喺阿伍樂謙嘅大細籠度穿咗過去啊，好在自己翻身夠快啫。City 後場嘅罰球，直接斬埋去，哇，好緊籠喎！咁但係呢個哇啊，咁樣俾佢湧入咗啊！蘇子賢湧入咗喎，係咪伍樂謙？哎呀，伍樂謙甩手啊！咁啊，將個波拍咗落阿蘇子賢嗰度入啊！咁啊，3-2再反超呢個科技大學啊！咁啊，直接斬入去，又差唔多類型喎。咁但係呢次就科技大學嗰邊啊，把握唔到啦。好啦，白色衫嘅科技大學都湧上去㗎啦，基本上。楊兩日再加一頭，咦，有人到咯喎，撳個地波出嚟，哇！點解唔飛落去啊？許海俊如果飛落去就有機會啦。咁啊，謝兆康撳出嚟好靚㗎啦呢球波。好啦，分咗落去右手邊嘅阿波列達，自己吸咗大位，左腳試下咧，哇！咁但係伍樂謙好淡定喎。再撳去右手邊，吹得好靚啊！謝兆康有啦啩，哎呀！龍門口又係許海俊，咁都執唔入啊許海俊。咁啊大髀浪，點知浪咗俾阿陳裕津啊！咦，哇，仲打後抽啊！保列達，咁啊但係後面仲有個蘇子賢喺度。掉埋去，心口照咗落嚟㗎啦，但係起唔到腳。阿布列達起到好靚啊，射得阿布列達咁，但係你可惜啊，中咗門未打翻出嚟。喂，如果呢球入埋就唔使諗㗎啦，場波。守門員嘅伍樂謙都衝埋入去㗎啦，睇嚟。咁但係伍樂謙件衫同呢個 City 嘅球員都好似喎，都係黑掹掹咁樣喎，會唔會撈亂呢？好啦，直接揈入去，人馬搭都唔知邊個攞到。冇啦，球證都吹咗，最終完場雞啦。咁啊 ，City 以3-2嘅比數淘汰咗呢個科技大學。